咁首先呢，我哋就開箱呢個別針嘅盲盒先。咁佢大概呢就10款嘅。希望可以抽到賢者之石或者哈利波特嗰個蛋糕啦。唉，攞到嘅時候真係心都涼埋。咁我抽中嘅呢，就係霍格華茲嘅特快列車啦。咁佢顏色呢，油得幾好啦，同埋都幾有質感嘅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開箱呢一個匙羹嘅盲盒，佢呢，就大概有8款左右嘅。我希望可以抽中怪味豆款啊，唔該。我係抽中咗芝芝蜜糖款嘅，圖案方面有啲似舊式有層膠咁啦，咁佢感覺上個圖案應該都唔係咁容易甩嘅，同埋因為佢係金屬啦，咁所以大家沖熱飲嘅時候可以好安心咁樣放落去啦。作為史萊哲林嘅一員，又點可以唔開埋分靈體嘅盲盒呢？咁佢大概都係有8款嘅。我希望可以抽中納吉利或者萊文克勞啊嘅頭飾啊！我隻手係有幾臭啊，又唔裝。咁我係抽中史萊哲林呢個掛嘴款嘅，整體上去做到舊舊地咁樣啦，摸上手都幾有 feel 嘅。接落嚟我哋就要開箱每個學生必食嘅朱古力青蛙。佢除咗朱古力青蛙之外呢，仲有一張卡片嘅，唔知會抽中邊個巫師呢？咁佢係一個牛奶朱古力味啦，咁亦都有少少脆米嘅。我冇諗過呢，佢竟然係 3D 嘅卡咯，大家估下佢係邊個？咁後面呢，其實仲有詳細講翻呢人物嘅故事嘅。最後啦，我哋就要開箱呢個變色嘅熱朱古力，唔知最後會出現咩色呢？咁分別係有個杯啦、朱古力沖劑啦，同埋魔法棒嘅，可以有齊4個學院嗰個圖案嘅杯嚟嘅。咁佢嗰個魔法棒睇落去整體都幾仔細啦，但係咧摸上手咧嗰個質感就有啲普通啦，同嗰個杯嘅質量咧有啲差距啊吓。跟住咧就到呢包粉啦，咁佢總共咧就有2包。首先咧我哋就倒咗啲粉先。咁因為個盒咧，佢冇講明個粉應該係全部落晒啊，定係分開落。咁所以最後我決定我全部落晒去，然後加水。佢竟然出咗係黃色咯！本身我以為一隻餃會變色啦，但原來係唔會㗎。呢杯係有啲似朱古力味，但係有超級甜嘅嘢飲咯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